嗨，你好啊，我係阿 Jackie 林小姐。今日介紹你去睇天聯，睇一個1815尺嘅細則，係一個入計嘅車位嘅。天聯咧就共有331個單位嘅，共分一期同二期，就分隔喺個古洞南路嗰度。咁好多單位咧，一條條街咧都係前後有屋噶嘛。咁而呢個單位咧係前面當然有屋啦，入閘嗰個位置，而後花園係開陽係唔對樓嘅，就唔多㗎。如果你想後花園開陽唔對樓嘅咧，都有幾條街係嘅，一係大積。最大嗰啲積多數都有啦，而細單位就唔係太多嘅。而家一齊嚟睇呢個盤啦。呢個單位嘅車位咧喺地庫嘅，泊完車之後咧側邊有條樓梯咧就可以上翻地面。而間屋咧就喺樓梯側邊嘅啫。而天聯咧每間屋咧都有個大閘嘅，入到大閘之後咧就經過前庭花園咧就再入屋嘅。我哋先嚟睇個廚房先啦。廚房入邊咧就有個工人套房嘅，同埋可以出到前花園嘅。出翻嚟咧就係飯廳，飯廳對住嗰個就係客廳嘅。咁呢兩個廳咧就有個錯層式設計嘅，要行幾級樓梯先落到客廳嘅。客廳側邊咧仲有個洗手間㗎，即係呢一層咧就有個洗手間，就唔使上到樓上嘅。呢個單位嘅建築面積係2869尺嘅，實用面積咧係1815尺嘅。出邊仲有個後花園嘅，前後花園夾埋咧就1350尺嘅，而佢個花園後邊咧唔係對住屋噶，上邊就係睡房層啦，有3個睡房，其中2個咧係套房嚟嘅。1815尺咧仲有呢個偏廳嘅，如果你需要第4個房，可以喺呢度揀噶。而家先嚟睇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就有個落地玻璃窗嘅，同埋有一個露台，望翻嘅景觀咧就係自己嘅後花園，視野相當開揚嘅，圍牆又高啦，相當高私隱嘅。浴室咧就有一對窗嘅，就可以望翻出邊嘅景觀啦。天聯咧係有2期噶，而2期咧都有去過會所嘅。2期個會所係特別大嘅，所以1期都可以用翻2期個會所嘅。佢個會所咧仲有個室內泳池嘅，同埋仲有穿梭巴士噶，去火車站同埋去西鐵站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層嘅浴室，有個睡房咧就唔係套房嚟嘅，就可以用呢個浴室啦。所以咧呢個單位嘅浴室咧係同埋洗手間係相當充足嘅。呢個咧就係第2個套房，冇露台嘅，望翻出去前花園嗰邊嘅景觀。所有睡房咧都係落地玻璃窗嘅設計嘅，就算係落雨天咧，室內嘅光線都唔會太昏暗。呢個係第3嘅睡房，唔係套房嚟嘅，佢就可以用翻出邊嗰個浴室啦。景觀都係望翻前花園嘅。樓梯頂個透光窗咧係原裝設計嘅，所有單位臨出天台前咧都係有呢個透光窗嘅。上面咧就係天台，喺天台咧你就睇到前花園望內街嗰邊嘅景觀，同埋咧都望到後花園開陽嗰邊嘅景觀噶。好多謝你睇下視頻啊！如果有興趣嘅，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佢而家叫價放埋係3000萬嘅，有興趣打俾我啦，拜拜。